咁落繩俾邊個啊？你都上咗嚟咯。邊仲有人啊？好多人啊嘛，好多人㗎，要等晒人㗎。嗰陣。上嚟先啦，呢度安全啊，呢度。OK 啊。上嚟先講。OK。上面有嘢食。嚟啊，上嚟啊！一陣間咧，沿住呢度上啊，呢度上啊，呢度上啊，係啊，呢度上啱㗎。阿小平。嚇？你喺呢度啊？一級一級啊！嗱，你話㗎？我唔知喎，佢哋使唔使？咁你上我先啦 ，Conny。阿 Lee 喺後邊驚嘅。你上我先啦 ，Conny。呢幾個位最麻煩，呢幾個最。哇！影唔到喎，其實都個壁嗰度咧歪咗。唔係啊，必要時可以放。阿華，你一陣間咧影完啦，幫你駁埋我呢度差唔多。我呢個位咧影唔到下邊。咁咪落2步咯，唉。越上越高啦。喂，你做咩冚喺嗰度啊？咁危險！我想陰啲啊。嚇？陰啲啊？嗱，你好坐低啦，好正啦，嗰度唔敢喐喎，呢度真係驚㗎。跟住爬呢個壁上。唔該，你哋落喺呢度啊？試下。邊個爬呢度？個個都上上到㗎。係咪上呢個啊？係啊。唔係呢邊。呢度唔使，呢個應該可以行上去喎，我覺得係咪啊？呢個好似係，呢個好似有手位，呢個好啲。我都未可以自己爆。可以㗎啦。我都未試過。咦，邊上啊？阿華咧？嚇？喺個嗱嗰啲樹好吉㗎。唔得㗎，吉嗱，呢個斜坡好似難啲啊。嚇？呢度啊，呢度好似好啲啊。阿輝嗰邊咯就。好。喺呢度。嚟啊！招人應領。你大拖唔上啦？玩完啦，係咪頂啊？係啊，差唔多頂啦。差唔多，係咪啊？唔知咧。個袋計啦，個袋。係啊。再車機個面板㗎。應該最後一個位咯，怕且。係啊。有啲倒唔好行上呢度，唔好呢度上啊！打啦，4粒星啊！啲人如果點去到嗰邊㗎？嚇？啲殺人㗎喎。嚇！我整緊短片。有啲長條條嘅，有啲細塊葉嘅，同埋有啲有果喺度嘅，好似嗰啲石鮮紅。同埋咧，下邊係咪有石室㗎？有一粒粒嗰個唔係石，唔知係咪石室咧？啲石堆喺度啦，擲喺度啦。呢度咧仲有一粒粒黃嗰啲啡色嗰啲果嗰啲咁嘅果實喺度嘅。底下呢啲葉都好特別嘅，厚身，唔知係乜嚟嘅。我諗通係藥材嚟嘅。好少見啊！成棵樹都咬到密晒啦，生到咁高仲有啊，寄生嚟㗎，好特別嘅，好難揾到呢啲嘅其實。而家拱佢落去。